大家好，跟住呢部分咧就會教大家去做呢個格式化條件喎。咁即係咧，我哋去設定喺某一啲嘅情況之下，就會有唔同嘅格式去顯示唔同嘅數字出嚟啦。就好似我哋今次要做嘅活動，利用格式化條件顯示測驗1同埋測驗2唔合格嘅分數喎，即係低過40分嘅分數喎。咁我哋點樣去做呢？去翻 Excel 當中，我哋點選翻測驗1同埋測驗2嘅方格，然後我哋撳呢個設定格式化的條件。咁我哋一個新版嘅 Excel 入邊啦，可能佢所寫嘅字眼咧就唔係設定格式化的條件，而係呢個條件式格式設定。咁我哋就撳佢一下。咁兩個名唔同，但係佢哋嘅功能係一樣嘅。咁我哋撳咗呢一個設定入邊咧，然之後我哋就揾翻第一個嘅醒目提示儲存格規則。佢又會出咗唔同嘅選項出嚟喎。留意翻我哋今次嘅活動係想請大家揾翻一啲低於40分嘅人，咁所以我哋就揀翻少於嘅呢一個，然後撳佢一下，就會出咗一個新嘅視窗出嚟咯喎。然之後咧，我哋今次嘅活動係要揀翻低於40分喎，咁所以我呢一個數字啦就打翻40，代表咧係少於40分嘅人嘅。然後咧，我哋點樣顯示咧？我哋就揀翻第一個淺紅色填滿與深紅色文字，撳佢一下。咁其實佢仲有其他嘅選項嘅，但係我哋今次咧嘅活動啦，就係需要做呢一個選項啫。咁我哋撳翻呢一個檢查一次當中嘅內容冇問題啦，我哋就撳確定。咁大家就會見到啦，喺呢一個 Excel 嘅表格當中啦，唔合格嘅分數咧就係呢一個啦 Gentleman Man 得個12分喎，12係低過40分喎，所以佢就會變咗紅色嘅。咁就代表咧你已經完成咗今次嘅活動噶啦。而我哋今次做嘅格式化條件咧，唔係淨係適用於我哋現時嘅分數噶喎。如果按現時嘅分數當中有更改、有修正嘅話咧，佢係可以即時揾翻低於40分嘅人出嚟嘅喎。例如 Brownie 佢呢一度原來咧唔係62分喎，而係26分喎。咁我又改翻佢，改為26分。改咗之後，你就會見到佢會即刻變咗紅色噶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要將佢設定為一個格式化條件嘅原因之一啦。我哋唔需要將個分數改做26嘅，我哋可以翻翻去上一步，只不過係想俾大家睇一睇，原來我哋呢一個嘅格式化條件設定咗之後，佢係可以隨住我哋嘅修改而有即時嘅更新嘅。咁大家嘗試下呢一個格式化條件當中嘅活動啊！